跟住我哋講下多支蠟燭形態，呢個係我最中意嘅其中一個形態，因為喺圖表上通常都幾準，而且都幾簡單。其實就係當你見到有3支或者以上嘅蠟燭，佢哋嘅影線都係向同一個方向。蠟燭越多，效果越好。我中意將呢個蠟燭形態同支持同阻力位一齊用。咁你睇下呢張圖，你見到發生咩事？佢首先我哋有一個關鍵支持位，價格喺嗰度彈咗幾次。跟住我哋見到有幾支蠟燭，佢哋嘅影線都係向下。啱啱嘅支持位嗰度，你見到全部呢啲蠟燭都有向下嘅影線，意思就係賣家想打穿呢個支持位，但買家一直頂住佢哋，仲贏咗幾次，證明呢個真係一個關鍵支持位，價格好大機會會向上反彈。好似之前講過，蠟燭越多，價格跟翻呢個形態嘅機會就越大。我哋一齊睇個短例子。價格升到去阻力位，有幾支蠟燭嘅影線都向上，話俾我哋知價格其實唔想再升，佢就係一個幾好嘅做淡入市位，所以我哋喺呢度入市，預期價格會喺呢個位反轉。你睇下，真係咁樣發生咗。